我係細眼，我係 Chelsea。哇！2026年咧，我哋終於第一次去旅行啦。我哋今次就去大阪。係啦，咁咧我哋上一次嚟大阪咧，應該都係3年前啦。2023咁上次我哋都係嚟，因為去 Summer Sonic 啊，跟住就之後先再揸車咁樣啦。咁我哋今次咧行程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咁就會咧 stay 喺 City 度4日啦，之後就去4日和歌山自駕遊嘅。咁我哋咧今次咧搭咧就係因為我哋用 Asia Miles 換機票啦，咁所以我哋今次啲時間就唔係特別靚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坐大概1.4嘅機嘅，超級無敵準時嘅。因為咧我哋今次係去20號機場，勁快已經有呢個 number，咁所以我哋就冇去任何嘅 lunch 嘅，因為咧完全唔就腳。咁咧20號咧就係因為佢13至22號咧係喺條天橋對面嗰度嘅，咁所以我哋咧就去咗 Interval 啦。咁我哋之前去 Interval 咧，因為都係比較早去咧，咁所以淨係得啲好少嘅嘢食啦。咁但係今次唔同咧，今次有 full menu 食嘅。咁去 lunch menu 咧就有4個選擇嘅，咁就有一個係 for vegetarian 啦，有個就係牛角包，跟住之後有個意粉，再最後就有個佢 signature 嘅4個小食咁樣拼盤。咁我咧就揀咗牛角包，師兄就揀咗意粉。咁咧係有埋嘢飲咁樣嘅，咁但係佢最正係咧，佢 on top 咧係有個 list 咧俾你加酒飲嘅，咁啊大概20零至50蚊咁樣一杯酒啦，啤酒啊，紅白酒都會有嘅，咁我係飲到啤酒啦，咁小姐飲一杯白酒咁樣啦，咁啊哇幾舒服，因為嗰個位咧你可以望到出去咧係靚過平時喺 lunch 望出去，咁所以啲嘢食又好食啲啦，坐得舒服啲。就腳嘅話就 OK， 同埋我哋去咧係冇人嘅，近乎係真係唔爆嘅，咁所以係 OK 嘅，靜靜地咁樣。咁跟住落到去20號機嗰度啦，咁啊都幾少人，因為我哋今次嗰架係細機嚟嘅。好彩咧，我哋係用 Asia Miles 去換嘅，我就唔會覺得話好肉赤，因為我哋咁樣來回2套機票咧，除咗俾 Miles 之外咧，就俾咗1900蚊稅嘅。佢嗰架機係 Neo 嗰架機型咧係超級窄，我想講佢係窄過咧Hong Kong Express 個機啦，又或者係窄過我哋之前搭 Peach 廉航嘅機。佢機上面嗰啲娛樂咧就比較多嘅，好多戲啊，有遊戲玩啊，各樣嘢都唔錯。係啊，佢真係好窄，佢係3咁樣咯，冇咗中間，然後咧佢係冇中間嗰條嘅咧，一路望穿晒，好似 Hong Kong Express 咁樣嘅，咁所以都幾鬼細架機，同埋咧你坐落去咧，連我哋都覺得有啲窄喎，我感覺。即係你幻想嘅就係咧 Hong Kong Express，然後前面多咗個電視咁樣咯，咁嗰張台又好細咁啦，係啊，但係嘢食又真係仲係幾好食啦，我覺得係有飛機餐食。中意食飛機餐嘅人係，同埋佢嗰個電視嗰個 screen 咧都幾大嘅，咁所以問題在於咧你個座位好窄，咁但係你個 screen 好大，就好似好近你嘅睇緊個好大嘅 iPad 咁。3個零鐘啦，都幾快，完全冇 delay 嘅情況之下，我哋就落咗嚟大阪啦。咁我哋因為都2年3年冇嚟大阪啦，哇！佢去到咧而家嗰啲 check in 嗰啲步驟咧係超級快，勁快。你基本上你嘟完 Visit Japan，跟住之後打完手指模之後咧係勁快咧，完全冇 delay 啦，同埋係有大概20部機左右啦。咁所以我哋出到去跟住等行李，夾埋都唔使1個鐘，我哋就走啦已經。係啊，我哋咧喺機場過嚟梅田呢一度咧，咁就係搭 Haruka 嘅。Haruka 咧都係好似我哋之前嗰個方法咁，就係預先咧喺 Klook 嗰度買飛，因為佢嗰張飛咧就會平啲啲。去到咧機場嗰個位咧，就喺個站嗰啲 vending machine 咧，綠色嘅 vending machine，咁你就可以嘟 e-ticket 個 QR code 去換翻張實體飛。如果你好趕時間嘅話，就唔好畫飛啦。如果你得閒嘅話咧，就可以畫飛啦。畫飛嘅方法咧好簡單，你重新插翻你攞咗嗰張實體飛落去，跟住撳揀位咧，咁就可以㗎啦。咁咧跟住你就會有2張嘅 ticket 嘅，咁記得咧入站嘅時候咧2張一齊入落去，咁樣先得嘅。如果唔係就會彈開你咁樣啦。咁跟住我哋就係搭6點40零分，我印象中7點半就嚟到已經嚟到梅田呢一邊啦，係非常之快。咁今次我哋住嘅呢間酒店其實好近我哋上次住嗰間酒店，我哋今次咧係再近啲個站，我哋直頭係住喺Yodobashi隔離嘅啫而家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係你話打風落雨啊、夏天啊或者係咩嘅話咧，都好方便，因為咧係完全唔需要走地面嘅，你行橋咧就過到，同埋咧一直咧都有瓦遮頭。Grand Forks Osaka 個出口出咗啦，咁跟住咧就搭翻 lift 上翻去嗰條天橋，即係平時梅田最多人行嘅嗰條天橋，連接晒所有嘢嗰條天橋啦。望到Yodobashi之後咧，向Yodobashi嗰度行，然後咧你見到Yodobashi嘅入口就會寫住咗呢間酒店嗰個名㗎啦。跟住咧向翻望住門口啦，然之後向左咧一路行咧，地下都唔使落就已經有個門口入嚟。咁咧佢咧就係你要搭 lift 上到嚟9樓啦。咁9樓咧就係一個嘅 check in counter。check in 咧留意翻咧呢間酒店咧係全部都係 manual 你自己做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你見到有機就可以啦。我大概記得係有8部嘅機左右啦。咁你入到咧就幫佢又嘟翻啲 passport，跟住咧就記得咧我哋係要俾翻稅嘅，1晚
晚咧就係400 yen 啦，咁我哋住3晚，咁所以咧就係俾1200 yen，咁俾晒之後咧就會有張卡吞出嚟㗎。好少可日本酒店係12點鐘 check out，我哋住過10點鐘 check out 又有啦，11點都有，咁所以基本上咧非常之好，可以瞓晏啲先至揸車。同埋咧，我哋嚟到呢有啲夜啦，咁我哋呢陣間咧出去食咗嘢咧之後，先再翻嚟睇間酒店啦。咁因為而家梅田呢一邊咧，其實都勁多嘢食嘅，就係有熱鬧啦。同埋如果你係會帶長輩嚟嘅，爹哋媽咪嚟嘅話咧，呢度就更加方便。冇錯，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食啲嘢先。好，我哋咧就出咗嚟啦，超快脆，我哋出咗嚟就揾嘢食，係啦，我哋就揀咗間居酒屋嘅，睇下有冇位，因為冇 book 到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一路行啦。其實我哋都係沿住亞都巴士行翻過嚟阪急呢一邊啦。咁呢度就係小姐嘅行街嘅地方。我會同師兄咧分開行半日嘅有一日，係啦，所以我咧就唔會離開梅田呢個 area，我會全部百貨公司逐層慢慢行。呢度附近其實都幾多居酒屋嘅。咁上次我哋嚟嘅時候咧，夜晚咧可能我哋太夜翻嚟咧，就真係係啊，即係好多都閂晒啦。咁我哋而家係8點零鐘咧，咁就好多都有好多選擇嘅，大部分咧都係閂12點啦。咁我哋而家行去嗰個 area 先，哦，好熱鬧啊！我哋而家咧就行到嚟呢個阪急東通商店街。行到嚟熱鬧，好似涉谷咁。係啦，咁我哋行到嚟呢邊，其實我哋之前已經有行過嚟呢度呢啲商場啦，上次。係啊。咁我今次唔行㗎啦，呢啲。已經跌咗好多錢喺度。係啦，好，咁我哋咧喺呢度咧附近咧再轉入去咧就係我哋嗰間嘅居酒屋㗎啦，應該。好，轉個右咧就會嚟到呢一個咧天神通呢一度。天神通。係啦，呢個認住呢個樣咧，入邊咧好多嘢食。頭先咧其實後邊已經有好多嘅居酒屋，不過咧都係好連鎖式啊嗰啲。係啊，我哋就去小店嗰啲街有冇？係啦，好似朝早咁樣啊！而家仲係，好似我哋好早嚟到咁樣。哇，好多好得意咧，好細間嘅酒館啊，居酒屋咁樣，幾好喎。呢間我有睇喎。幾唔錯，不過呢啲我哋都唔係揀嘅，我哋咧揀咗一間係喺再遠少少嘅，但係都係喺啲巷仔度。係燒飯團食嘅。哇！我哋行下發覺咧，原來行晒成條路咧，都唔係我哋揀嗰間嘅。因為我揀嗰間咧個 location 咧係好隱蔽嘅。就唔係咧，出面嗰啲呢條街咧都有啲咧，好多好似係涉谷嗰度會見咧，或者係喺新宿嗰個喺新宿嗰度見咧拉客嗰啲人，我唔叫嗰啲。少少似歌舞伎町，我哋咧經過咗兜過咗個神社咧，隔離咧其實有條咁細嘅街咧，有啲似咧我哋之前去京都咧出翻去飲酒嘅嗰條街咁樣，好多細間嘅酒館啊咁樣，不過幾經辛苦揾到啦。佢咧其實直情就喺神社隔離嘅咋，但係我哋因為神社太黑咧，唔敢入去，我哋兜個圈。好，咁我哋睇下有冇位先啦。有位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去啦。好啊。得啦。啱啱食啊，有雞有肉。得㗎啦，你揀我定啱。不如我哋啱啱食完啦。超級滿足。嗰間鋪頭咧其實係幾 raw 嘅，我覺得，因為咧我哋咧入去食咁耐咧，一個遊客都冇，係完全冇嘅。咁係咧喺個小巷入面再轉左右轉右咁樣啦。咁其實係有啲難揾嘅。咁但係因為咧 Google Map 咧，其實我哋係揾居酒屋。咁就係你知啦，而家 Google Map 咧唔係話好多信得過，我哋試過咧4分以上咧中過伏。咁所以咧變咗咧 search 嗰陣時我都好小心，咁就係睇下最近啲 review 點樣啦。唯獨是呢一間居酒屋咧，我就係俾佢個燒飯團吸引咗。咁我哋入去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係成間鋪都係煙嘅，因為咧佢嗰陣已經燒緊呢個燒飯團啦。佢入邊咧其實全部咧每個位前邊咧坐吧台咧都會有個炭爐嘅。咁呢個炭爐咧佢唔係一啲好熱嘅炭，而係一啲咧燒咗好耐嘅一啲炭嚟嘅。個 menu 咧其實佢就冇呢一個英文 menu 嗰啲嘅，咁你 scan 個 QR code 咧自然就會有英文。咁但係你實體咧就淨係得日文嘅啫。個氣氛係勁好嘅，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嘢食啦，咁啊嘢飲都 OK 啦，同埋最緊要咧價錢一啲都唔貴。我哋咧就食咗10,835 yen 啦。咁其實咧比起其他人嘅消費嘅話咧，我哋係高啲嘅，因為咧我哋好似開餐咁食，嗌咗好多嘢食啦。其他人咧通常係喺附近食完飯之後咧再飲2杯啤酒，再加少少下酒菜咧，咁就走㗎啦。咁我哋叫啲咩食咧？咁我哋首先第一 round 咧就梗係每人叫啲酒啦。咁我嗌啤酒啦，咁佢係飲麒麟嘅，咁600 yen 一杯啫，哇，好貴抵嘅講真。我就飲咗燒醬。係啦，咁都好 OK，好開心。咁我哋頭先咧叫咗2 round嘅，第一 round 咧我哋咧最出色咧就係嗰個牛啦。牛咧佢有幾款嘅，佢有一啲牛嘅內臟咁樣。我建議大家咧睇翻嗰啲有英文嘅，咁你睇英文啦。咁如果唔係咧日文齋睇圖嘅，你會覺得好似好吸引，但係其實係牛內臟。如果你唔食就會唔係幾好啦。咁我哋叫嗰個牛咧係一個5花腩嚟嘅，咁啊幾好食喎。佢一份就有5件啦，咁但係咧佢嗰個油脂分佈咧都比較平均嘅，咁所以食落去咧都真係啖啖肉，同埋咧油花爆發咁樣。咁但係咧因為
佢係炭爐咧，同埋佢個炭爐咧，其實淨係得中間嗰個有炭個位咧，先容易燒得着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燒嗰時就要耐心啲。我哋呢餐飯都食咗未到2個鐘，挨近2個鐘。我哋仲有食咗蟹蓋咧，蟹蓋咧佢係小貴嘅，1100蚊一個。但係咧，我就會覺得比較失望少少，因為佢得好少喎入面。係啊。基源水產嗰啲係550蚊咧，但係你會見到佢枯晒。咁之後咧，我哋仲嗌咗啲蔬菜類，蔬菜類咧係超推介，葱啦同埋秋葵咧都非常之好食。咁去到最後咧，我哋咧係叫咗個燒飯團啦，因為呢度最出名嘅真係佢個飯團。你真係唔好以為好簡單，佢咧拎咗嚟搓完，跟住佢咧就會咧煎一煎先嘅，煎完咧跟住就會再攞一啲炭咧去再燒下佢咁樣，係好好食嘅。講緊係500零 yen 咯，原味啊嚇！我食嗰個係。係啊，我嗰陣加咗少少白飯魚都真係好好食，同埋好足料。咁所以燒飯團係超級推介。咁嚟呢度咧，我建議大家係可能食到最後先食燒飯團啦。如果唔係你食咗一大嚿飯咧，你就食唔到其他嘢啦。咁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呢間鋪頭其實都幾舒服嘅，但係咧佢唔係話食啲咧係好高級嘅嘢食嘅。你要當佢係一間真係好普通嘅居酒屋啊，但係氣氛係超好，我覺得。同埋重點係咩咧？佢係開到咧凌晨4點鐘。呢個好重要，因為咧其實咧有啲咧我睇中嘅咧係講緊11點完，或者係12點完，唔係話而家食唔到嘅，只不過係如果你好似上次我哋咧好夜先翻到嚟梅田嘅話咧，其實梅田仲有嘢食嘅，只不過要行遠少少啫。咁我哋而家點樣咧？我哋而家咧就會去Family Mart 啊嗰啲咧就會買少少宵夜，跟住咧就會翻去咧同大家睇一睇我哋間酒店究竟咩樣啦。好，我哋咧翻到嚟酒店樓下呢度咧，呢度有個的士站咁樣嘅地方啦。咁跟住咧過嚟行前少少喺呢個 Links 呢個商場嗰度咧，隔離就已經有間 Family Mart 啦。我唔記得咗呢間係開到12點定係24啊？24嘅呢間。哦，呢間24咁啊 perfect 啦，就好似上次我哋咧去橫濱咁樣有間24嘅 Lawson 咧原味啊，咁啊可以買好多嘢食。原來呢度係咧巴士站啊，所以就有咁多嘢買。好，咁我哋買啲宵夜先。非常之方便，非常之好，有齊晒咧杯麵啦、酒啦、水啦，同埋都真係幾方便，因為唔使咧揼魚都可以嚟到嘅。係啊，一落嚟就可以。係，酒店大門就喺呢度。係呢度。原本咧我哋諗住租車啦，跟住之後咧即係唔拎行李，跟住過嚟呢度咁樣啦，就小姐喺下面呢度等我嘅。但係咧我見佢話咧唔俾停車啊，同埋我哋晏晝攞車咧，佢其實我哋頭先睇全部都係啲的士嚟嘅。係，咁所以就要我推行李啦，咁唔緊要啦，費事啦，因為佢講到明話唔俾泊車，咁我就無謂咁樣啦，咁所以我哋就直接去攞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翻酒店啦。哇，勁近，1分鐘，講緊係30秒，1分鐘，30秒就落到嚟，仲要係24。好，我哋咧落翻嚟呢一個 check in 大堂呢度，因為咧要經呢一個位先上得翻酒店嘅。咁咧其實好多嘢咧都要係喺呢一度攞嘅，例如啦，佢呢度咧其實係有呢一個嘅 free 嘅 bar 啦，不過咧佢凌晨12點到6點咧係閂嘅。咁另外咧仲有啲嗰啲紮頭髮嗰啲咧，就要喺度攞啦。牙刷係咪都要喺度攞啊？係啊。好。咦，有咖啡喎。咖啡好啊，或者你可以嘅話，你喺嗰度撳俾我，朝早都得嘅。但係要朝早落嚟撳喎。我點落嚟啊？你可以落嚟啦，朝早。點解嘅？好，跟住仲有呢啲牙刷啦。牙刷緊呢啲茶啊，呢個咩嚟㗎？我想問，都係茶嚟。咖啡得我2個咯。剃鬚唔使咯，我唔用呢啲嘅，唔係。使唔使要糖啊？我唔要。好，咁隔離仲有咩？冇洗面嘅原來。望下先。係咪隔離啊？定係一樣㗎啲嘢？佢呢度咧有3、4個坑咁樣，但係啲嘢好似都係一樣。一樣。佢呢度冇洗面，所以大家要自備。OK， 即係連個浴鹽都冇，係咪？係，咁所以我就下次要買。我哋翻上去睇下間房先。咁我哋咧8日7夜關西之外咧，就會 total 入住4間酒店嘅。咁第一間住嘅酒店咧，就會喺大阪梅田呢度。咁就我哋之前住過附近一間啦，就平價啲啲。今次住咧就係因為我上次經過嗰陣時咧，就同師兄講話我好想住呢間，因為太方便。咁呢間咧就係 Hotel Hankyu 咧 Raspberry Hotel。咁咧我哋 book 嘅話咧就3000幾蚊3晚，咁佢為起咧就大約1000蚊左右1晚。咁就係 trip.com 度 book 嘅。咁我哋今次 book 咧就係
2張床嘅房型，咁就係大約200幾十尺啦，咁就唔係話好大，亦都唔係話好細，咁但係就足夠空間咧，就放開2個大篋再加1個細篋嘅。咁首先一入到嚟咧就玄關呢個位啦，咁咧佢都比較闊落啲嘅，咁你就可以即跟拍篋咁樣。我哋就已經拍咗2個大篋，再加1個細篋，因為我已經係拎好晒啲嘢咧，咁就所以呢個接咗。之後咧就到係我最滿意嘅位，就係廁所呢個位。佢咧呢個咧真係同圖咧一模一樣，咁佢個光咧，我覺得咧化妝嘅話都真係幾開心，同埋呢度有全身鏡啦，咁就我唔係好中意喺門口有全身鏡，咁就喺廁所呢個位。最緊要係咩啊？佢呢度咧係有張凳咁樣，咁你就好似咧有梳妝台咁樣啦，你可以坐住咁樣去化妝，咁就非常之 OK。佢呢個咧洗手間咧雖然唔係話真係好大有私人風呂，咁但係咧都有個幾市正嘅浴缸，咁就係放你可以浸浴啊嗰樣嘢，咁就淋浴呢度啦，跟住浸浴嗰邊。咁但係咧唯獨是唔好咧，因為頭先我哋去拎嘢嗰陣時咧，佢係冇入浴劑提供。咁我以往住嘅，我哋住福岡又好啦，或者係之前住東京都好，都係有入浴劑嘅。咁所以呢個就爭緊少少。咁入浴劑嘅話就大家去藥妝好簡單要買，咁就入㗎啦。咁就冇免費嘅。跟住廁所係啦，都係好市正嘅台，咁就可以洗 pat pat。好，同埋我覺得咧，佢呢個地板呢個位咧真係做得幾鬼好，因為好似咧係我哋之前住嗰啲溫泉酒店嗰個位，咁就可以擎水，咁就唔會話會濕滴滴咁樣走嚟走去。之前咧未再住平啲嘅房型喺東京咧1000蚊呢一晚咧，其實有啲平嘅，咁但係嗰啲房咧嗰啲衣架咧全部都係勾喺呢度，我就唔中意，我中意有個 proper 嘅衣櫃。哇！呢個衣櫃就真係好大啦。但係佢就得一盞感應燈，咁所以而家咧個畫面就應該比較黑啲。咁但係咧佢呢個位就好好啦，衣架都好充足。咁呢度已經勾滿晒我哋啲褸㗎啦。其次就係會有呢個噴噴。咁因為我哋頭先食完居酒屋咧，係成身都係炭味嘅，咁就啲褸就噴下，啲衫就噴下。咁因為冬天我哋就唔會打算洗衫啦。咁如果咧你要燙衫嘅話，佢都有蒸汽燙斗提供俾你。咁同埋就有師兄中意嘅睡衣，哇，質地幾好喎！哎呀，唔好意思啊。好啦，呢個我嘅啦。咩嚟㗎？呢個係褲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個質地幾好啦，咁大家就可以着住。但係因為咧呢間酒店咧唔係溫泉旅館，所以我建議大家咧，如果喺館內行嘅話咧，都唔好着住呢個啦。之後啦，茶水間呢個 area 咧就比較細啲啲，但係咧我最滿意嘅咧就佢有咖啡機。咁嗱，咖啡機就係我哋之前住某幾間比較高級酒店就有嘅，可以撳咖啡啦、茶啦同埋綠茶。咁就係都係你撳一下咧，咁佢就可以擺 capsule 落去。之後咧撳翻咧，你再揀你想要嘅嘢就得㗎啦。咁啲 capsule 收喺邊咧？本身咧擺喺呢度嘅。頭先咧我哋拍片咧就擺開咗。噔噔嗱，咁都好好啦，全部都有4份咁樣，跟住仲有糖啊、咖啡啊、咖啡伴侶同埋攪攪棍，咁都非常之 OK。攪攪棍係咪你啊？攪攪震。你係攪屎棍，係咁就唔係我。好啦，之後咧夾埋下面就有個雪櫃啦。雪櫃咧其實咧佢都係正正常常細個嘅雪櫃啦。咁我哋頭先喺 Family Mart 就買咗4罐啤酒啦，再加呢2支。因為咧其實老實講，我係自己非常之推介大家飲呢個。因為咧，你喺日本咧食得多嘢，冇乜點食菜嘅話咧，消化咧就未必好暢通。咁所以咧飲呢個咧就可以幫助消化啦。同大家講下點解我哋2個人要 book 2張床，因為咧佢2張床嗰個房咧係200幾廿尺啦。咁但係咧如果你係 book 1張雙人床嘅話咧，佢係 below 200尺嘅。咁我就覺得咧太細啦，咁就唯有 book 2張床咁樣就拍埋一齊瞓咯。咁兩邊咧都有床頭櫃嘅，咁都係正正常常，佢冇乜特別喎呢個，好似教工咁喎。床嘅話咧，坐落去咧都唔錯，幾舒服，軟硬適中。但係咧，我而家坐呢張床唔係我瞓嘅床嚟嘅，咁所以咧我瞓隔離嘅係啦。咁就呢個就唔錯啦。同埋我覺得比較失望啲咧，因為我哋上次咧住咧大阪咧係有一張 sofa 嘅，咁嗰張 sofa 好重要，因為個 sofa 咧就可以擺低晒我哋啲袋啊、背囊啊、gear。咁但係而家咧就冇啦，焗住咧就2張凳咁樣，跟住就我啲袋就全部擺晒窗台，咁就我覺得呢一點冇咁好咯。因為呢間酒店咧佢好似冇乜再大嘅房型，咁咧呢間酒店咧有趣嘅位咧就係佢按咧樓層去分價錢嘅。咁我哋 book 咧我就 book 最貴，係啦 book 高樓層嘅，咁就30至35樓啦。咁佢咧就係俾咗咧34樓我哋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 book
矮樓層啲嘅話咧，就會再平少少，800幾蚊都有。但係我覺得最好咧就係佢個夜景，而家咧已經冇咁靚㗎啦。頭先我哋嚟嗰陣時咧，都真係好似咧你咧梅田咧會上摩天大廈咧睇嗰個 City View 咁樣。咁就話咧，如果你係住呢間酒店咧，就可以慳翻嗰個錢，都睇得比較闊啲，咁都幾舒服啦，景觀都開揚。咁就如果朝早嘅話咧，有人咧去喺大堂攞咖啡俾我，可以坐喺度飲酒嘅話咧，都幾唔錯。呢間酒店咧其實佢比較細啲啦，但係其實佢都幾新淨嘅。不過咧佢個電視咧Smart TV 得嚟咧，佢就冇 Netflix 嘅。咁佢內置嘅 app 咧就淨係得 YouTube 啦，咁同埋佢可以做 Screen Mirror 啦。咁但係咧都係可以睇到洗衫嘅嗰啲情況啦。咁都可以睇到幾多洗衣機幾時洗完，哇咁多水衫嘅。哇，其實佢已經有8部機㗎咯，因為咧呢度其實佢一層咧都成10幾間房，咁所以都幾多人住。你諗下，我哋而家35樓係頂層啦，咁佢12樓好似先至係第一層，哇，咁都好多間房。咁跟住咧，佢仲會話俾你聽，究竟有啲咩可以借啦，例如可能可以借啲勁啲嘅風筒啊，跟住多啲衣架啊之類嗰啲嘢啦，全部都可以有嘅。咁呢啲喺個電視度都可以睇到啦。咁另外呢度個 WiFi 都幾快嘅，我嚟到嘅時候已經駁咗啦。佢咧呢個 WiFi 咧係一個成個 hotel 都用到嘅 WiFi 嚟嘅，就唔係淨係我哋間房。咁所以你出咗咧，你翻到去 lobby 你都用到嘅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幾唔錯。咁咧電掣嗰方面咧，佢又真係幾鬼多。佢首先電視下邊呢度已經有一個電掣啦，佢仲有個 HDMI 頭，不過咧我真係冇帶 HDMI 線，所以又唔知點用。可能我之後喺Yadua Street望下睇下有冇用啦。咁另外兩邊床頭咧都會有插頭嘅，分別就有一個 USB-A 嘅插頭啦，咁同埋咧仲有一個嘅 Universal 頭，同埋有一個嘅日本嘅2腳嘅扁頭嘅。咁我覺得嚟講都幾夠用嘅，因為咧我自從買咗 Momax 呢嚿嘢之後咧，我就冇再帶我另外帶嗰嚿出去旅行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一個都夠啦。咁嗱兩邊床都有嘅話，咁啊小姐又有，我又有，咁就完全夠啦。日本嘅酒店咧，永遠都會有嘅就係呢個空氣清新機啦。咁呢個空氣清新機咧，其實都幾新淨嘅，我見咧都冇人開過。同埋咧，大家嚟嘅時候咧，記得要咧，而家咧佢哋係唔會幫你插電嘅，即係你記得你要插咗個電咧，你先至好。即係撳着佢，同埋佢咧呢個好嘅地方係咧，佢有個靜音嘅功能。之前我哋去好多間咧，佢哋個空氣清新機咧都好鬼死嘈，你要較到低風咧，佢先至冇咁嘈。咁但係而家呢個咧，佢係有靜音 mode 嘅。咁但係佢靜音 mode 得嚟咧，佢又你會 feel 到佢真係有風，而唔係好廢咁樣，所以我覺得係唔錯嘅。咁整體嚟講，其實呢間房入到嚟咧都係真係幾舒服嘅，我覺得係嗰個。電視就失色少少啦，不過都可以用 AirPlay 或者 Screen Mirror 咧，將你啲嘢射上去都 OK 嘅，咁所以算係唔錯啦。好，咁呢個咧就我哋今日第一日嚟到大阪嘅行程啦。咁其實冇乜行程可以，因為我哋好晏先至嚟到嘅啫。咁啊，呢間酒店其實都係幾推介，因為都幾鬼近啦。咁第一晚嚟講，我覺得算係幾唔錯、幾舒服嘅。咁啱啱食嘅嗰間餐廳咧，我都係覺得幾推介嘅。如果你係中意飲酒啊，呢啲就會啦。但係你話如果係好靚、食啲好高級嘅嘢或者打卡嘅話咧，啱啱嗰間餐廳就唔啱你啦。但係就好啱我哋啦，我哋就好中意呢啲嘅。酒店咧，我覺得好滿意嘅，尤其是個廁所同埋佢 location 真係超級方便。咁如果你係咧嚟梅田咧，專登係要嚟 shopping 嘅朋友咧，就記得報呢間啦，因為真係太好，比起我之前嗰間，因為之前嗰間咧仲要喺地下嗰度咧，仲要行多5分鐘，我唔接受。係呢間係好好。好，咁咧聽日咧同埋後日我哋都會留喺大阪呢個市區入邊嘅。咁我哋聽日會去邊度咧？咁就聽日先知啦。係，咁想知我哋聽日去邊咧？你留意我哋下一條片啦。好，咁呢條片咧就要有中意片嘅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，未訂閱我哋朋友記得 subscribe 我哋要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